大家好，我係林進圖醫生，我係 UBC 大學嘅肺科教授。咁我同大家一齊咧，就一齊學習點樣咳嗽同埋清除痰嘅技巧。因為清除咗個痰咧，同埋識得點樣咳咧，可以幫助你嘅呼吸暢順啲，同埋避免你會感染咗。咁所以大家一齊咧就睇呢個影片，假如需要的話咧，可以睇幾次，等你咧可以熟練到同埋掌握到呢啲咁嘅技巧。假如我哋食煙嘅時候咧，嗰啲煙霧咧會刺激我哋氣管產生痰嘅黏液。但假如有時雖然咧就停止咗食煙或者未食過煙咧，慢性氣管阻塞病個氣管咧就發炎，仍然會產生好多黏液出嚟㗎。通常嘅黏液咧就係保護我哋個氣管，等我哋個氣管冇咁乾，同埋防止啲微菌咧就侵進你嘅身體裏邊。但係假如嗰啲黏液太過多嘅時候，就會塞住咗我哋嘅氣管，等我哋嘅呼吸咧冇咁暢順。同埋咧，假如啲痰留咗裏邊咧，我哋好容易會感染到。所以我一定要學習咧點樣係呼吸同埋咳咗啲痰出嚟，等啲痰咧就唔會留喺身體裏邊，等我哋呼吸咧就會暢鬆好多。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要坐得舒服。兩隻腳咧就搭喺地下嗰度，咁個頭咧就按高少少，然後咧就深呼吸。當深呼吸嗰陣時候咧，嗰個肚咧就輕微咁拱出嚟。當你呼吸嗰陣時候咧，就放鬆嗰個腹部咧，等啲空氣咧就慢慢走翻出嚟。呢個叫做腹式嘅呼吸。第二個方法咧，可以用個鼻哥咧，就吸氣入裏邊個肺裏邊。當你呼吸出嚟嗰陣時候咧，就拱起個嘴唇，即係好似同人哋接吻啊，或者係吹洋燭一樣，咁你就吹翻啲氣出嚟。呢個叫做拱唇呼吸。當你決定咗邊一個呼吸嘅方法係你最喜歡嘅時候咧，你就深呼吸同埋唞翻出嚟3次。當你係第4次嗰陣時候咧，深呼吸之後咧，就忍住呼吸3秒鐘，然後咧就輕微開咗你個口，對住個紙巾就咳出嚟2次。當你咳嗰陣時候，你幻想自己個腹部咧就向上推。當你咳第一次嘅時候咧，就啲痰咧就幫助你吐出嚟喉嚨嗰度，跟住第2次嘅時候咧就幫助你將啲痰咧就吐出嚟止咳嗰度。咁你休息一下，假如覺得仍然個肺裏邊有痰的話咧，可以重複呢個步驟咧1次至2次，幫助啲痰咧再吐出嚟。除咗咳嘅方法咧，亦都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幫助你吐啲痰出嚟。嗰個咧叫做咧就係用力呼吸吐痰嘅技巧。呢個技巧咧就係當你呼吸入咗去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吐啲氣出嚟，但係好快吐3次氣。你幻想你假如你冬天對住個玻璃窗，你吐啲氣出嚟，等你嗰個玻璃咧有啲水蒸氣一樣咁嘅原理。但係你快咧就吐出嚟3次氣，等你嗰啲痰咧就可以幫助你吐出嚟。咁你可以做完之後咧，休息一陣間，可以假如仍然有痰的話咧，再重複呢個步驟1次。咁大家記住啦，有2個方法吐啲痰出嚟。第一咧就係咳啲痰出嚟，第二咧就係用力咧就吐啲氣出嚟3次。最緊要咧，當你啲痰吐出嚟個紙巾嘅時候，睇住個紙巾個痰裏邊係咩顏色。正常嘅痰咧應該係白色嘅。當你有感染嘅時候咧，嗰啲痰咧會轉咗黃色或者綠色。假如有血的話，或者痰轉咗顏色咧，你應該即刻咧就見個家庭醫生，再進一步嘅診斷同埋咧醫療。假如覺得咳啲痰或者哈氣吐痰出嚟好困難的話咧，你可以飲多啲水，因為水分咧使到啲痰咧冇咁結，容易啲就會吐出嚟。同埋咧要紀律嘅運動、平衡嘅營養同埋按時服藥咧，可以幫助你減低啲痰，同埋咧容易啲吐啲痰出嚟。假如你仍然有困難係吐啲痰出嚟咧，亦都可以買啲特別嘅設備咧，就幫助你震鬆啲痰出嚟。好似呢個咁嘅儀器咧，你擺喺口裏邊，
可以當你呼吸出嚟嗰陣時候咧，將你啲痰咧震鬆佢，容易啲吐出嚟。當你買呢啲咁嘅儀器之前咧，最好同你家庭醫生或者社會嘅呼吸嘅醫療師或者係物理治療師咧，就商量下先，買邊一個嘅儀器咧就對你係最適合，然後先應用呢個咁嘅儀器。呢個影片咧已經接近尾聲，我提議你咧就睇呢個影片咧幾次，等你咧就係熟練咧呢啲咁嘅技巧，係幫助你吐啲痰出嚟。有幾個好緊要嘅觀點。第一咧就係我哋知道要痰咧留喺身體裏邊咧，就對你係唔係好健康，一定要吐咗啲痰出嚟。第二咧就兩個方法係幫助你吐痰出嚟。第一咧可以就係咳咗啲痰出嚟。第二咧可以用哈氣嘅方法咧嘅技術咧就幫助你吐痰。第三咧，假如仍然有困難係吐痰出嚟咧，就同你家庭醫生或者係呼吸嘅醫療師咧就商量，係咪需要買一個設備咧嘅儀器咧，就幫助你震鬆啲痰出嚟。然後最後咧，假如你啲痰咧就轉咗顏色，從白色轉咗黃色或者係綠色，或者係見到痰裏邊有血的話咧，即刻見到你家庭醫生咧，就商量點樣係醫療。謝謝大家觀看呢個影片。